Shopee 有我昆頓，今日喺我身邊有 Annette 張琪。Hello，又係我。Hello，都係呢句係嘛？好耐冇見啦。每一隻歌都要好耐冇見一次啊。你一年一首歌啊嘛係嘛？唔係諗住咁樣嘅，但係就咁樣發生咗啦。OK，好多意料之外嘅嘢發生咗，所以變到都隔咗差唔多1年時間先見到你又有新歌推出啦。冇錯。好啦，你呢3首歌嗰啲數字咧係搞到我完全搞唔掂嘅。我都撈咗一陣，我同大家解説下先。第一首歌叫《第101次再見》，第二首歌叫《第10001次重遇》，第三首歌叫做《第99次和好如初》。多謝。係啦，即係呢啲咁樣 pattern 嘅嘢咧，即係你唔係第一個做，但係啲歌名好似嘅嘢係會搞到我，甚至係樂迷係會有少少 confuse 嘅。我記得嗰首歌啊，不過個歌名咧就好長嗰隻咯，好多數字嗰隻。好多數字嗰隻，邊隻啊？即係3隻都係咁喎。好啦，今次係嚟到你嘅新歌，第99次和好如初，好我記到嘅。好，第99次和好如初有 Cousin 風嘅曲。其實呢首歌係幾時做嘅咧？呢首歌係錄嘅時候，應該係上年嘅年尾。OK，係上年年尾，跟住其實3首歌個歌名咁似啊，但係喺題材上我又唔係好覺得佢真係有一個咩聯繫喺度嘅。咁究竟係咩回事咧？其實佢唔可以，佢題材算係有聯繫。有㗎。佢係一個你當3部曲咁樣嘅嘢，係咁佢第一部曲就係講再見啦，然後再見之後就係重遇，咁第3隻就係和好如初咁樣。OK， say 咗拜拜，跟住見翻嘅時候，原來可以和好如初嘅。Yeah。好。第99次和好如初，咁要去做呢首歌上年年尾嘅事啦。Cousin 風呢個曲係揾佢寫啊，定係點㗎？係Cousin 風嘅曲嚟嘅，即係我本身一開始係收 demo 嘅，呢3首歌都係，咁然後就係咯，所以呢首歌就係 Cousin 風嘅曲。咁呢個係你有冇份揀 demo 㗎？其實咧，我有份揀，但係都要去翻大概2-3年前嘅事咯，2年幾前嘅事。即係3首歌係一齊揀嘅，一齊揀嘅，係啊。只係佢嘅製作嘅進程比較拆開咗。係啦。咁但係當時係3首歌係你有份揀嘅。咁當舊年我哋抄翻呢首歌出嚟做，或者落實呢首歌係要開工啦。記唔記得而家記唔記得啊？當時揀呢首 demo 嗰個感覺，點解係佢會傾得中你呢？我記得我揀呢首歌嘅最大一個原因係因為我覺得我會想做 R&B， 咁然後呢，但係咁呢首 R&B 咩？唔係，咁但係因為我就覺得佢有呢個可塑性可以做到 R&B。即係想諗住改佢編曲。係啦，咁但係去到最後都係即係我哋傾完之後都係覺得照做翻咁樣啦。OK。特別啲。但係我聽嘅時候就係幾特別嘅，即係喺廣東歌嘅世界嚟講咧，呢個曲風或者呢個曲式咧，都真係幾少見嘅。因為特別喺 first 嗰段咧，拆到啲斷句係咁樣嘅話咧，其實係幾難填啦，亦都幾難唱嘅。係好難唱。咁當處理到決定我唔轉佢做 R&B， 可能轉做 R&B 你有啲扭音都還好，但係而家呢一個做法，佢呢啲咁樣嘅斷句，你哋決定維持原判，用翻而家呢個感覺去出嘅時候，交俾你去演繹嘅，你應該係最受呢件事嗰個㗎啦。你點呢？好似而家拗緊頭啦，就係。我覺得只可以話人嘅存在就係為咗慢慢去突破自己，然後去進步。因為我覺得我好印象深刻就係因為 Cousin 風同我講，佢話我會覺得你做到，所以我先俾呢隻歌你。咁所以同埋就係佢話我想幫你揾你嘅可塑性，所以我覺得冇啊！我喺做咗即係呢3年出咗度嘅即係 solo 嘅 artist 啊，我嘅最大感悟就係要不斷挑戰自己。所以我啲歌係越出越難。越出越難，係咁喂。當初諗住如果佢有個可塑性可以轉做 R&B， 但係當溝通完一輪，發覺我哋不如維持原判啦。嗰下有冇少少失望嘅？因為可能做唔到你 picture 裏邊想做嘅嘢。我又冇失望喎，即係我會覺得就係首先我會相信專業人士啦，
第二就係咁 R&B 就係一啲好大路嘅嘢，咁但係既然我想試下多啲唔同嘅嘢，咁不如就試一啲真係唔係大眾會咁容易接觸到嘅一啲曲風，咁咪就係變咗我咯。我就係一個做特別嘢嘅歌手。哦，做特別嘢嘅歌手係咪？喂，咁但係呢一個曲風，呢、個咁特別擺喺廣東歌世界裏邊嘅存在，真係擺上嚟度啦。要去試，要去唱，要去錄。嗰下其實係如何處理你呢個狀態啊？練咗幾耐啊？都要揾老師上咗啲堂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覺得都大家都好 supportive， 即係同我講你得嘅，然後我就同佢哋講我得嘅，咁所以呢都 OK 嘅。咁但係我覺得呢首歌最大嘅挑戰就係佢一直即係我平時啲歌都好高音啦，咁但係平時啲歌係由底，然後慢慢會升上去。今次呢首歌係全程都係喺上面。喺呢度。哇 fantastic 我得嘅。OK， 即係對你嚟講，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challenge，因為 keep 住個 range 都喺呢個位，而唔係一下俾你爆上去。係嘅。即係唔慣啦，其實講到尾係。係嘅，即係唔係做唔到嘅，但係要唱多啲咯。啊，同埋因為 keep 住用呢個 tone 或者 keep 住喺呢個 range，其實個用聲會唔同啦，甚至自己聽都會唔慣噶嘛。冇錯。嗰個對自己嘅質疑大唔大啊？啊，都大㗎其實，因為我平時其實聽開嘅歌呢都係啲 ballad 嘅歌，咁所以都係 keep 住啲好溫柔、好靜嘅嘢。咁然後，但係我自己唱呢首歌，我要 keep 住都一個好 high energy 嘅一個狀態去唱。我覺得呢樣嘢係對於我嚟講其實都難嘅，要 keep 住啊，我好興奮啊，我要撐落去啊，哇！但係係咯，做到啦。係，咁你之前都同我哋講過話，其實你自己暗啞底係中意唱啲 emo 嘢㗎嘛，即係大家以為你外表嗰啲青春活潑可人快歌嗰啲嘢，其實大家嗰個印象擺喺你身上唔係好啱㗎嘛。係。咁但係依然都今次要再試多次呢個狀態出嚟。好啦，你錄音嘅時候就要 keep 住呢個，我得㗎，我可以俾多啲 energy 自己㗎。要說服自己啦，咁但係 as 歌手嚟講，其實呢樣嘢都要㗎，你唔可能永遠都係嗰堆慢歌㗎嘛。冇錯。但係要 keep 住呢個狀態，你除咗提醒自己之外，仲有冇啲咩方法㗎？我覺得一嚟係技巧上面要做多咗好多功夫啦，二嚟就係我覺得即係 Cousin 老師去幫我好多嘢，即係佢做咗佢一路 guide 得好好，咁所以令到我成個過程都即係都輕鬆愉快，因為我覺得好嘅嗰樣嘢就係始終我哋唔係第一次合作，咁所以佢都好清楚我哋嘅合作模式，同埋好清楚我把聲係點樣，所以佢就都 guide 得好好嘅，咁所以其實就錄音嘅過程冇話太大嘅難度。即係之前都試過一啲需要俾多啲 energy 嘅狀態啦，而跟住再次同 Cousin 合作，而佢亦都有個好好嘅幫你點樣去處理，所以其實雖然係有難度嘅，不過都 OK 嘅。即係我未至於去到要我崩潰啦，我唔得啦，即係我未至於去到咁樣。但我好記得我錄第一首，即係我第一首出道 solo 歌《Time to Fly》，我真係崩潰咗。但係嗰首因為係好輕鬆啦、輕快啦、好青春啦，而嗰堆嘢你覺得其實唔係好擺喺自己身上。唔係咁，我嗰陣時都青春嘅。你而家都青春，咪只係你個人個性格唔係咁啫。我覺得嗰陣時嗰個崩潰係因為始終係第一次自己咁樣錄音，所以就會有啲壓力嘅。咁但係開始慢慢慣咗，就會好好多。喂，咁好啦，喺歌曲方面今次有 Cousin 好好去介住你嘅時候都可以順利過關嘅。咁 MV 呢 MV 係咪台灣拍定係？係台灣拍，再次去台灣拍，揾咗個台灣演員。去襯你，襯我，去襯你，係有一次拍台劇啦，係咪啊？呢個就你中意嘅。我做學生啊我仲係做學生啊你而家都仲係學生係嘛？中學生喎。OK，冇違和感嘅呢件事。多謝。係啦，去翻呢個中學生階段嗰個感覺，嗰啲sweet 嘅嘢，又俾你圓多次心願啦，係嘛叫做？
係，我真係咧，我好中意睇台灣嗰啲校園劇啊嘛，我之前都有講，但係之前咧就比較大個成熟啲嘅，即係第101次再見，今次就真係好清潔、好青春喺學校，哇 fantastic！ 可以點咁講？再次去台灣去拍 MV，亦都有一個校園嘅環境俾你，係咪你 request 㗎？唔係我 request 嘅，即係所有嘢咧，即係可能包括劇情啊，或者係走向，全部都係導演嘅 idea。但我諗導演係因為佢知道我本身都想做學生，所以就幫我圓下個夢，應該就係咁。着翻套校服上身係點啊？哇！係有種又係好耐冇見嘅感覺。好耐冇見。我係一望住，唉，真係唔同，真係再可能過多一陣，真係做唔到中學生。但係而家仲 OK 嘅 ，OK 嘅，OK 嘅，個 MV 係信服嘅，多謝，靚嘅。多謝。喂之前就話你自己中意睇台劇啦，甚至係校園劇啦，咁兩個 MV 都分別俾你試到啲咁嘅嘢啦。咦，其實都幾犀利啊！咁做戲呢件事其實係點啊？我覺得即係我拍呢隻 MV 呢，如果更多嘅話做戲嘅話，我會覺得係自然流露。因為有好多都要係你發自內心嘅嗰種甜蜜嗰種害羞。我覺得係真係會幫到我，即係唔係真係特登做出嚟，而係我要好自然咁樣揾到翻呢一面出嚟。即係你對住男主角係真心地怕醜嘅。我係真心地怕醜嘅，因為呢，我一開始其實係因為我第一次見佢啦，係 on set 先見佢嘅，咁跟住之後我會覺得唉好緊張喎，仲要我又知道自己可能要拖手啊，或者點樣，哎呀點算呢？做唔做到呢？我會唔會好尷尬呢？咁樣咁跟住之後呢，都真係幾尷尬嘅，即係我覺得嗰個尷尬唔係衰嗰隻尷尬，係會即係有種內斂害羞嗰種。咁跟住之後，但係因為男主角係一個好專業嘅演員，所以佢就好快帶咗我入去。咁但係去到中間即係中段拍嘅時候，可能真係會有啲一嘢拉落嚟我嘅懷裏，然後我有個熒幕面頰初吻係怕醜嘅，然後我同事睇完啲 footage， 哇你好尷尬，咁但係啱㗎，幾好㗎，即係咪可以有嗰種中學生清潔嘅感覺。如果太自然太純熟，就冇咗嗰種青春嘅感覺。邊次就一次俾人錫啫咁啊嘛。喂，但係經過咗之前可能上一次拍嗰個 MV 嘅經歷，就知道去台灣拍嘢係點㗎啦，知道有個男主角同你對戲會係點樣㗎啦。今次再拍嘅時候係叫做易上手啲啊，定係點呢？我係會覺得好唔同嗰樣嘢係因為始終我同成班 crew， 因為全部都同一個導演啊嘛，crew 都係一樣。咁我同佢哋合作過呢，我會舒服好多，咁我都會自然好多，我都會放好多。咁所以係呢個就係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因為始終我第一次即係上一次去拍啦，咁我係第一次喺外地拍 MV 啦，咁都係第一次見嘅成班 crew， 我都會有啲慢熱。但係今次再一次見翻佢哋，就好似見翻啲哥哥姐姐咁樣，就舒服好多，同埋佢哋都照顧得我好好，同埋我嗰陣時有病，我都係病到。都病㗎？唔係成日嗱，我12月拍嘅 MV， 所以我有4個月，我4個月先病我而家。係因為而家病緊呢個小姐。係啊，嗱一季已經好勁啦，一季。哦，辛苦晒。多謝。快啲好翻啦嚇！啊，我都想快啲好，我都想。係，喂咁啊，即係再一次去台灣拍 MV，而今次其實算唔算對比起上？因為上一次你係同我講都驚嘅，有啲唔知點算嘅。今次會唔會多少少 enjoy 翻喺裏邊咧？真係有喎，我係今次係真係更加似係去玩。咁當然有認真拍，我有認真拍。係。咁但係我覺得成件事都係好輕鬆，然後同導演啊、同 crew 啊有講有笑，咁好快就度過咗成個拍攝過程。我諗佢拍咗我諗8-9個鐘。咁好快喎！我諗左右㗎咋，其實因為你可能轉場嗰陣需要啲時間，但係拍嘅時候都好快。咁即係其實都好快剔到佢哋想要嘅畫面。係。咁即係話你都唔係 NG 咗好多次啫。耶！專業。
係我調轉嚟講，應該係你唔需要 NG 添，唔唔係咁，因為我覺得應該係唔似 take 拍，多幾個 shot 係去揀啫，唔係 NG 嘅。我覺得係唔冇錯似拍戲嗰種，係因為首先即係唔係要好捕捉到所有即係可能對白啊或者所有嘢，佢但係 MV 係更加似係感覺，捉到個感覺。啊！佢哋係 free 俾你同男主角自己 free flow 咁玩啦，定係都有啲嘢係要你哋去做㗎？唔係導演有少少 guide 嘅，即係譬如佢嗰個狀況就係佢俾個場景你咁樣，跟住就話你而家就係要咁樣咁樣咯喎，咁你哋發揮咯，自便啦咁。自便咯，即係佢會同我講啊，你要做啲咩動作咁樣，即係佢想要嘅嗰啲動作。咁同埋我都有一個嗰啲叫咩啊？劇本都唔係劇本，即係有個 storyline 嘅 storyboard 咁樣，所以就都大概知道會發生咩事咯。今次見到就係慢慢地去係攞到經驗之後，可以喺裏邊發揮翻出嚟啦。今次可以再輕鬆啲去面對啦，可以 enjoy 多啲喺裏邊啦。喂，咁好啦，其實頭先都講啦，一年一首歌，出道到而家係第5首歌啊，係咪啊？當第5首派台歌。係咯，喂，咁其實又真係唔多嘅個產量嚟講。咁其實你喺呢個演藝路啊，有冇啲咩諗法嘅咧？喺而家呢一刻，我會再想試多啲唔同嘅曲風，同埋就係我會想再投入多啲。即係我會想自己再參與多啲，所以其實我係有個諗法嘅，但係唔知成唔成真啦。因為我 keep 住近排咧就好多唔同嘅 concept 喺個腦度彈出嚟，咁然後我就有個即係發現啊，不如我 mark 低佢啦，都幾好，係一個可能寫歌嘅一個題材一個方法咁樣。咁跟住之後咧，我喺度諗啊，如果我有一隻碟或者有個EP 或者點樣係一個關於我嘅經歷或者係我嘅 idea， 咁應該都幾好。咁所以我有個諗法就係希望我遲啲可以再出多啲歌，然後整一隻咁樣嘅碟咁樣。但係起碼而家係開始有多啲自己嘅諗法，有嘢想講啦，有嘢想投射出嚟啦。咁但係有咗呢個念頭，有呢個種子，點樣去令佢萌芽同埋去茁壯呢？咁呢個就係你同公司慢慢一步一步去行落去嘅事啦。有待繼續發掘下我嘅唔同嘅諗法，唔同嘅可能。咁但係會唔會又係下年先見你㗎？唔知啊。唔知啊。好啦，我唔逼你啦，算啦。唔係，即係都會 keep 住有做嘅，咁但係因為始終而家即係你做每一隻歌，咁你都要傾，你都要去夾，有可能好多嘢要調整，例如揾 MV、諗 MV concept，其實好多嘢都要做。咁但係因為即係我都會想即係都 include 喺入邊，所以可能唔可以即係我唔會想交晒啲嘢俾同事做咁。即係無論自己識唔識都好，不如我參與下喺裏邊先啦。係有機會嘅話，可以嘗試下俾多少少意見添啊。咁但係當然係一個teamwork 嚟嘅，大家一齊去成就一件事。去你自己嘅 project， 當然你想擺多啲自己嘅心力落去嘅。同埋我覺得，因為我啲同事太忙，我睇唔，即係我覺得好心痛，因為我要分擔下佢哋。OK，係。你睇呢個 artist 幾好。好啦，咁啊我唔逼你啦，咁下次再派工我哋再傾偈啦。Thank you，拜拜。